OK，放鬆。已經有贏嘅心態啦嘛。冇。係咯。我延續我老友曹老師嘅精神，524，都係咧，其實係咩嚟㗎？ 524。我哋生日524，即係呢個。咩策略我唔知，總之佢哋已經出錯咗手勢輸咗。 OK，好。好，唔使講係咪？直接第一拳5盤3勝。選手預備，開始。爆剪得1-0。Oh no！啱啱試下第二鋪係出咩㗎？長哥有咩諗法？啱啱有冇人記得佢第二鋪係出咩㗎？佢學得幾好。有冇人提一提林婷啊？我哋第二鋪係出咩㗎？啱啱。我第二鋪啊，對上一鋪。對上一鋪對住床哥嗰個，我出剪。好。好，林婷話諗到啦。好，準備。預備，開始。爆剪得我喺真係諗到1-1喎。第三鋪出咩㗎？出唔係出四出。所以你正正常常出佢犯規就你講㗎啦。我睇下佢係咪又一次犯規啊？係1-1 3分就會晉級啊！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嚟啊！爆！可以企埋少少，我要睇，我嘅發號，好緊張，好緊張。OK，嚟，預備，開始。爆剪得2-1。OK，阿森檢查，hold 住，檢查幾多隻手指先？睇下先㗎。5隻手指。OK， 好，因為有規定㗎，我頭先唔係出4㗎，我頭先係出524。哦，你大係出5000。哦，大攻手，大攻手。佢每一鋪要出咗5支。OK，好。好中意出包喎，我發現係咪啊？係啊。好。OK，諗下先，之後音樂唔該。林婷，你要連追2番先可以。係啊，後來居上真係好難，嗰個心理壓力好大啊。5秒時間。好輕鬆。你贏多局就到佢唔輕鬆㗎啦。4，加油。3、2、1，預備，開始。爆剪喵！等先，我哋要退庭商議，有少少爭議啊。因為咧，我哋係唔可以講包剪喵嘅。我哋一定要包剪揼。個口令係包剪揼，同埋呢個手勢有爭議啊，唔係清晰嘅揼啊。OK。所以咧呢鋪唔計，重猜一次。好。嚟啦。OK。把握機會。警告一次阿斯卡，好，要明確手勢啦。好，預備，開始。爆剪揼。我贏啊！3-1。非常明確嘅包住咗林千婷嘅揼啊！恭喜晒！哎呀，99唔能夠再次舉手啦。好，握個手。好，今場勝出嘅係斯卡。